主內弟兄姊妹平安。我哋今年呢，就係新嘅一年，新年嘅期間裏邊呢，我哋諗起有個新嘅改變啦。咁琴晚我哋都有個中文團契，咁大家見到下邊啲燈籠係嘛？哇！我哋慶祝呢個新年期間呢，都有一啲嘅新春嘅盼望。但係我哋諗翻起我哋以往嘅事情啊，睇出到未啊？未啊？撳多下先得。係咁，我哋睇翻以往嘅事情，咁即係每個生命嘅改變呢，過往呢都喺生活當中有啲所謂嘅革命。有啲以前18、19世紀嘅工業革命係嘛？咁啊有工廠啊，有 steam 啊，咁即係蒸汽機啊，有開始有各樣嘅工業化嘅事情出現。但係最近就去到一個叫人工智能嘅革命。咁啊有啲重要嘅事件嘅，咁我哋即係我哋啲平民百眾啲市民，我哋見到嘅就係97年嗰陣時5月嗰陣時捉棋啦，大家記唔記得啊？哇！嗰個 IBM 嗰個嘅 Deep Blue 嗰個 machine 係嘛，同個俄羅斯嗰個嘅國際象棋個全世界嘅冠軍啊，棋手啊，捉棋，咁就結果邊個贏啊？嗰次之後，部電腦贏咗。呢個係人工智能革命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關鍵事件。嗰陣時係30幾年前喎，係嘛？接近30幾年，係咪30幾年？30幾年前。咁嗰陣時啲大學團隊 Carnegie Mellon 嘅團隊咧，就同 IBM 合作，咁啊去到就預備咗呢個嘅電腦嘅裏邊嘅思考嘅方法啊，咁樣同埋啲晶片嘅進程啊，就成就咗一件事情。跟住佢要再捉過喎，唔服輸喎。但係無論如何，呢件嘅事件就係導致咗我哋進入一個嘅新嘅時代。呢個新時代呢，咁啊慢慢就轉變到我哋有一啲嘅新嘅生活嘅秩序。咁而家睇到而家去到30幾年之後，而家嘅 AI 人工智能嘅進度係直接影響到我哋點樣去辦事，我哋嘅生活情況，就算直接係影響到我哋日常嘅生活。咁其實聖經裏邊喺2000多年前，耶穌降生嘅時候，佢出嚟開始喺人間裏邊做一啲神要去做嘅工作嘅時候，佢都帶嚟咗一啲新嘅秩序，帶嚟咗一啲我哋對神嘅生命嘅改變。我哋點樣去回應神嘅愛？點樣回應創造宇宙萬物嘅神？我哋點樣去回應？其實佢喺約翰福音第2章開始睇到耶穌出嚟傳道嘅時候，睇到開始有第一個神蹟係嘛？咁啊，即係記載嘅第一個神蹟就話水變酒啊，跟住就去到第3章嘅尼哥底母夜媽媽去揾耶穌，究竟問我哋呢個嘅生命嘅改變，耶穌咁答佢嘛？你要必須重生。咁我開始諗哇，原來一定要信耶穌至係重生嘅喎。咁到第4章呢度事情啦，跟住呢，就睇下先呢個第4章呢度事情呢，就睇到呢，呢個係第4章，唔係第1章。第4章主耶穌你就知道法利賽人聽見佢收門徒嘅施洗啦。頭先個背景就係哇，人越嚟越多，咁耶穌就避免同呢班嘅人去發生正面嘅衝突啦，佢就決定離開猶太地啦，因為去邊啊？去加利利。咁咧，如果大家認識個地圖咧，個地理環境咧就咁嘅。咁你南邊就係猶大，北邊就係撒瑪利亞嘅地啦，係咪啊？當時嘅政府咁即係個希律王，大希律王就分開猶大、撒瑪利亞，跟住加利利，係咪啊？咁就一路南向上喎，係咪啊？明白嗎？所以地理上呢，喺約旦河嘅西邊就係猶大、撒瑪利亞、加利利啦，就咁喎。咁當時耶穌喺邊度受浸？同人洗洗約旦河。咁喺約旦河，你直接上去沿住約旦河，經過佢嗰邊嘅地方係咪啊？佢就加比大係咪叫中文叫？就喺嗰邊嘅約旦河嘅東岸。咁你明明喺河嗰度行，咁啊再上加利利，咪最直接，即係應該係最直接，由平路又唔使上翻山咁樣。咁但係佢話點啊？第4節話耶穌
必須經過撒瑪利亞，佢仲要上翻山，由山路咁啊去落去去拿撒勒嗰度嘅加利利咁落去。咁啊條路呢，就明明就一來唔順路，二嚟就做乜要咁樣咧？係話必須。原來神嘅意思就話耶穌父神，你要係經過撒瑪利亞，到了一座城叫做敘加。嗰座敘加咁係撒瑪利亞個區裏邊嘅其中座城，附近有個叫做就係雅各兒子約瑟攞塊地，就有個雅各井喺嗰度嘅。嗰個井嗰度呢，耶穌就走到攰啦，哇！真係行幾個鐘喎，6-7個鐘喎，你唔攰就都要休息㗎。即係佢有人嘅，佢係完全嘅神又係完全嘅人。咁當時就係正午嘅時候嘛，呢個場景就話喺正午嘅時候要坐低休息下，點知就有個撒瑪利亞婦人就嚟到嚟打水，哇！真係拗晒頭啦！點解咁奇怪嘅？你明明創世記嗰度提咗呢，話啲婦人通常打水呢就係點啊？黃昏打水。咁點解要嗰個人走去正午呢？係專登係可能係避開啲人嘅眼光啊、目的啊，咁即係哇！我走嚟打水，咁個水啫，哇！1800年喎，計翻呢，大約係倒翻轉頭，大約1800年，嗰個井已經喺度，啲水又好清啊，專登走去打水。咁佢係個井會唔會喺山上呢？梗唔喺山上啦，喺山腳啦，井係咪啊？喺基利心山嘅山腳度。咁去咗基利心山嘅山腳嗰度，咁啊個井旁，耶穌就對嗰個婦人講話：你俾水我飲啦！佢嗰陣時啲門徒就去買嘢食咯喎。咁我個婦人就對佢食：哇！你係咩啊？你係猶太人嚟喎？點解同一個撒瑪利亞嘅婦人攞水呢？原來猶太人和撒瑪利亞人係沒有來往。咁你大家如果想明白呢段經文呢，就要知道嗰啲舊約歷史。舊約歷史就話當時有南國同北國啦，係咪啊？所羅門王權之後分開南國北國，咁北國最尾就俾亞述國滅咗啦，咁被俘虜啦。當時有啲北國嘅人，聖經記載係有啲10個支派落咗喺南邊嘅，但係大部分嘅呢係被俘虜又好，跟住有啲種族嘅融合埋，咁咪變咗一啲所謂同人雜交咗啊，即係唔得純正嘅血統唔得純正，咁啊其中一個原因啦。如果大家再睇啲舊約嘅歷史當中，佢哋有機會喺波斯帝國嗰陣時回歸翻去建城喎，記唔記得啊？咁翻去建城，但係呢班撒瑪利亞人搞乜鬼啊？阻止佢哋喺度當中去阻撓佢哋。哇！呢個又係激到扎扎跳啊！你做咩喺度？明明你係咪自己人嚟㗎？咁啊，我哋建聖殿又唔得。再去睇翻舊約之後嘅歷史，你當翻睇翻舊約之後嘅歷史，就係話原來佢哋唔係睇翻。其實舊約裏邊當中都係嘅，喺北國嘅期間裏邊，佢哋自己建立一個嘅敬拜嘅系統，佢哋自己揀選祭司，自己揀選佢哋當中嘅敬拜獻祭嘅方式，同聖經嘅教導係完全唔同啊！所以呢3個事情喺聖經裏邊都要清楚知道佢哋嘅過節係呢3件事情，呢3方面嚟導致。最後一件事情就係、是。當呢個嘅波斯帝國，佢最尾俾邊個滅咗㗎？記唔記得？亞歷山大。亞歷山大佢自己過世嘅時候，佢啲將軍將個地土分做4部分，其中一部分就係一個國家塞琉古塞琉古帝國嗰個部分，就係管治中東以色列地嘅。當中有個皇帝呢，就叫做安提約古4世，佢就將希臘化喺聖殿裏邊行出一個嘅可憎嘅事情。大家翻去睇翻歷史，可憎嘅事情，結果點啊？呢班撒瑪利亞人就幫呢個嘅安提約古4世去破壞聖殿嘅聖潔，所以。當呢個嘅導致咗呢個嘅馬加比起義之後，當中佢嘅祭司係嘛？約翰海卡魯斯2世呢，當時係個王朝嘅成員啦。佢做咗公元前嘅時代，公元前1世紀，佢做咗大祭司，佢就報仇，就將撒瑪利亞嘅聖殿拆毀。所以個婦人
佢係經歷過最近，即係佢哋近期少少就係佢嘅聖殿喺撒瑪利亞聖殿俾佢哋拆毀咗，俾班猶太人。所以佢哋個當中嘅爭拗係由南國北國開始，直到去耶穌時代，一路都係呢個嘅衝突，都係未能夠解決。所以就話呢句嘅説話，第9節嗰度話，猶太人點會同撒瑪利亞人有交往㗎？明明嘅過節去到個地步，都世代都解決唔到呢個仇恨，做咩可以仲喺埋一齊呢？咁呢個嘅情況點樣去顛覆呢個？點樣去緩和？點樣去改變我哋當中對神嘅愛慕、對神嘅敬拜、對神認定呢個係創世嘅唯一嘅真神？去點樣去調和呢個嘅境況？呢個生命點樣可以得到改變？所以今日睇落而家從呢個第4章嘅經文當中去睇一個功課，究竟彌賽亞點樣去帶嚟一個新嘅秩序？所謂呢個嘅即係現代嘅革命啦，所謂工業革命、AI 革命，其實喺2000年前已經有個更加重要、顛覆世界嘅一個嘅改變當中。我哋就從今日嘅經文當中去學習呢個嘅新秩序係點樣去導致，點樣耶穌點樣帶出呢個嘅新嘅秩序。我哋同低頭禱告，我哋天父上帝，我哋多謝你，多謝你預備咗聖經，藉着約翰福音帶俾我哋明白到彌賽亞嚟到我哋當中，原來耶穌就係彌賽亞。求你藉着你嘅經文教導我哋堅信呢個嘅真理，求你帶領我哋，聖靈幫助我哋去明白聖經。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好啦，我哋入個故事咯。頭先我係個背景啊，個場景，我哋要明白咗呢啲嘅背景，我哋更加去了解。喺第9節嗰陣時候，咁撒瑪利亞婦人就開始講呢啲嘅對話咯，同耶穌喺度對答。哇！耶穌真係即係遇到一個嘅撒瑪利亞婦人可以咁樣 back and forth， 咁即係來來往咁樣去帶出一個嘅真理。哇！首先個撒瑪利亞婦人，你係猶太人，點會同我哋飲水㗎？攞水飲㗎咁樣。跟住耶穌就答佢啦：如果你知道呢個係神嘅禮物嘅時候，你知道神有份禮物俾你嘛？就會對我講，問翻我轉頭，攞水嘅係邊個？原來耶穌嘅出現係你嘅禮物嚟㗎。你早咗求他攞乜嘢？攞活水喎！哇，大鑊啦！真係原來嗰啲咩活水啊？咁我噴嗰個水井咪咁喺個基列深山嘅山腳嗰度係好乾淨、好純，千幾2000年啦，就嚟2000年啦，個個都嚟嗰度飲，嗰啲水係最正嘅。你做乜嘢啊？你係講緊乜啊？唔通咁咪婦人講阿生啊，先生啊，即係。沒有打水嘅器皿啊！你連個煲啊，連個嘢都冇水裝啊！個井又咁深，咁你點樣可以攞到呢啲活水啊？佢唔明白咩活水一回事，因為祖宗雅各嘅井，呢個雅各井嚟啦，個個都靠佢飲噶啦，唔通你仲犀利過雅各咩？係咪？咁即係喺度鄙視佢啊！你明唔明個口氣啊？個語調啊？你算得係乜啊？呢個係好清純、好正嘅水源。你嗰啲活水，你攞乜咧？你憑咩攞啊？你連個兜都冇。咁你攞咩水啊？你講緊乜？咁耶穌就答佢：你話呢個嘅水咧，活水啊，人飲咗咧，呢啲水井你要猛咁飲啊，要不停咁打水啊。但係如果人飲咗我所賜耶穌自己賜嘅水，呢個嘅活水就永遠唔渴喎，唔會再口渴喎。呢個係直至湧到去咩啊？一個泉源，直到永生。所以耶穌就即刻改變佢啦。因為話你哋飲嗰啲呢啲身體上嘅需要，但係你哋有冇一樣諗過有更加重要嘅水係可以帶俾你永生嘅？係變咗屬靈上嘅層面嘅討論，變咗明白嘛？咁即係永生，話邊個唔想永生啊？咁即係你會死嘅喎，咁就係又點樣永生呢？咁咪開始令佢猶豫起嚟啦。先生啊，呢個水我都想飲啊！咁啊，叫我不渴嘅水唔好，咁啊唔使再打水啦，以後
咁開始個語調啊改變咯噃，尊重少少啦，所謂。跟住耶穌話：哇！你去叫埋你丈夫嚟啦，咁啊，叫你個丈夫唔係一個啫，嗰陣時話你嘅丈夫。跟住佢個婦人話：我冇丈夫。咁啊，哇！大鑊啦，原來俾耶穌睇穿佢黑歷史嘅所謂。跟住話你點知一個係？你講得冇錯，你係有5個丈夫，而家嗰個呢，同你一齊嗰個都唔係你丈夫。哇！真係哇！咁你都知道咩？因為呢個呢，唔單止係所謂猶太人啊，唔係一個先生咁稱呼咁簡單啦。佢仲會話佢係個先知添，呢個佢嘅身份。原來耶穌呢，佢就將佢身體上嘅需要飲水啦，就轉咗話題，變咗生命嘅水啦。再轉咗少少話題，就知道我唔止咁簡單，我係直接清楚你過往一生，你之前所犯嘅過犯。原來呢個嘅主耶穌開始進一步介紹佢自己出嚟。原來只有主耶穌基督可以明白到清楚知道我哋每個人以往所犯嘅過犯。你可以話：喂，我冇罪啊！有人認冇罪喎，有人認冇罪啊！我想有永生啊，得唔得？我又想去浸禮啊，我想有永生，但係又唔認有罪，咁需唔需要耶穌呢？原來耶穌係使罪人得到永生嘅嗰個道路，所以我哋從呢個嘅簡短嘅交談當中，從呢個嘅肉體上、身體上好實質嘅需要，有邊個唔需要水啊？有邊個唔需要賺錢啊？有邊個唔需要返工啊？但係當我哋調教到原來我哋生命上所犯嘅過犯，得罪咗創造宇宙萬物嘅主，呢個創造宇宙嘅萬物主就係賜給各樣事情、各樣物質上供應嘅者，供應嗰個泉源、個源頭嘅時候，我哋得罪咗呢個嘅供應者。只有耶穌能夠清楚，神係清楚知道我哋嘅軟弱，就係藉着耶穌使人得到永生。所以個信息清楚咁帶咗俾呢個嘅撒瑪利亞婦人當中知道，佢開始 click 啦，開始所謂從呢個嘅猶太人同撒瑪利亞人之間嘅衝突，過往嘅衝突，從呢個嘅南國北國嗰陣時開始自己整個金牛犢出嚟，自己整個聖殿出嚟，自己有個敬拜嘅系統，自己按立祭司，結果最尾又阻礙人哋去咁，即係去重建聖殿，重建呢個耶路撒冷當中嘅衝突，一路嘅衝突就開始調解。個故事繼續落去咯噃。咁嗰個婦人呢就話：哇！嗰個婦人，哇！先生，我睇清楚咧，你唔係猶太人，係咪先？你係先知嚟㗎。你我呢啲咁嘅所謂嘅秘密啊，即係我同你可能成條村都知㗎啦。講真嗰句，但係你係外人嚟㗎嘛？你啱啱嚟，你都冇見過你嘅。你真係我啱啱見你第一次嘅時候，你又知道我以前所發生嘅嗰啲嘅事情，係嘛？嗰啲嘅咁失禮嘅事情，你又知道啊？你仲可以咁樣去探到我嘅生命上邊嘅缺口。你係先知，耶穌話你係佢唔知佢名啦。先生，你係先知，我祖宗喺度敬拜啊！而家搞到呢個定呢就話要耶路撒冷，因為你睇到嘛個故事就一路話係耶路撒冷，結果聖殿都俾人拆埋，佢哋嘅聖殿啊，喺基利心山嘅聖殿都拆埋。咁啊，你哋話喺耶路撒冷聖殿，咁點？你哋究竟點？我唔明白啊！先知先生，我真係明白。耶穌話：你應該信我。時候將到，你們敬拜嘅父唔喺個山上邊。佢哋敬拜嘅邊個呢？佢哋都知道係創造宇宙萬物嘅神。佢哋有摩西五經，佢知道讀聖經。佢當時啲人帶去敬拜金牛犢啫，但係當中佢哋有反思，有事情噶嘛。佢可能最尾都係諗翻係敬拜呢個嘅天上嘅巴父，創造宇宙萬物個神。佢哋拜係天上嘅父神，但係唔係喺呢個山上，呢個基列心山上面，又唔係喺耶路撒冷嗰度。你所敬拜嘅，你哋而家唔知道。
但係時候將到。哇！咩時候將到？大家明唔明白咩叫時候將到啊？好多時候呢，真係好多時候，聖經裏邊約翰福音咧提到話時候未到，時候將到，係講緊咩時候呢？十字架被釘十字架嘅時候，耶穌嚟嘅使命係乜嘢啊？係嚟到當中去將神嘅愛從佢道成肉身彰顯出嚟。呢個約翰福音啊，係咪啊講噶？佢道成肉身，俾我哋睇到佢就係神，睇到佢嘅神，佢嘅使命係因為頭先提到，既然神係創造宇宙萬物嘅神，佢愛到我哋一個地步嘅時候，但係我哋係有過犯，虧欠咗神嘅榮耀啊！但係神愛我哋，就派佢嘅獨生愛子主耶穌基督嚟到佢當中。佢嘅耶穌嘅使命就係被釘喺十字架上邊，將我哋以前所犯嘅過犯，自以為了不起，我冇錯啊！但係當我哋同神直接明白嘅時候，我哋以往嘅過犯係虧欠咗神嘅榮耀嘅時候，當我哋明白嘅時候，佢就藉着神就藉着主耶穌基督嘅寶血去洗淨我哋以前一切嘅過犯，將我哋同神嘅關係和好。所以佢嘅使命就係被釘十字架，時候將到啦。而家你第時敬拜嘅地方唔係喺呢個基列心山上邊，唔係喺耶路撒冷嘅上邊，你哋係用乜嘢啊？敬拜父神嘅時候，敬拜我哋上帝嘅時候，用心靈和誠實去敬拜神。咁你話心靈和誠實係咩一回事啊？心靈，神係個靈嘛。當我哋信靠主耶穌基督嘅時候，聖靈就注入我哋心裏邊啊嘛。咁我哋嘅表現，我哋就將身體獻上當作活祭噶咯，係咪啊？我哋過聖潔嘅生活，我哋嘅敬拜嘅心態就有改變啊。所以喺個心靈嘅敬拜嘅時候，就係話啟示咗我哋話，我哋敬拜者以後就要活在主嘅真理當中。我哋藉着真理、誠實，主耶穌基督帶嚟嘅真理，我哋能夠去到神嘅面前，坦然無懼嘅同神去敬拜。所以，但係就靠住聖靈嘅幫助，我哋有時嘅俾嗰啲罪呢，我哋仲軟弱嘅時候呢，犯罪呢，睇唔清楚，同我哋神嘅關係。我意思信咗主之後，因為罪嘅要會令到我哋麻木，睇得唔清楚嘅時候，靠聖靈去幫助我哋。所以我哋用心靈和誠實去敬拜嘅時候，係我哋生命有改變，係生命當中聖靈喺當中去做工。我哋要靠住耶穌嘅真理、耶穌嘅道路去走近，藉住耶穌喺十字架上嘅真理成就嘅事情，佢所教導嘅事情，我哋能夠心靈誠實去敬拜佢。所以我睇到原來呢度嘅時候，耶穌就將呢件事情同佢講：當你信嘅時候，你就會用心靈誠實去敬拜神。咁開始個婦人就諗下咯噃，原本係話：呢個就世仇嚟嘅猶太人，而家就佢又改變語氣啊，先生，我有咩講啊？咁樣跟住就話你係先知。而家佢開始有反應啦，再進一步啦，就話婦人話：我知道有個叫彌賽亞，就將一切未來發生嘅事情呢，就會講得清清楚楚話俾我哋聽噶啦。開始諗，佢個心開始有改變，咁耶穌就即刻入手啦。我就係你所講嗰位啦。你估佢信唔信啊？呢個婦人。咁咧，我哋咧之前第3章嗰陣時咧，耶穌都講過噶，同樣嘅事情講過俾尼哥底母聽。尼哥底母咧當時就冇即刻話佢信唔信，係嘛？如果佢話佢即刻話佢信嘅，咁聖經就會講得好可能係咪啊？咁但係呢度咧，你估佢信唔信咧？其實同尼哥底母嘅故事咧係平排咁樣嘅，但係佢哋嘅反應咧就有啲好唔同。點樣唔同咧？尼哥底母就秘密密密咁啦，收埋啦，係嘛？咁但係我哋睇翻呢度先啦，下一步就係顛覆我哋敬拜心態噶啦。頭先嗰幾節嘅經文當中睇到，佢咧就點咧？頭先睇到26節係嘛？跟住咧喺呢刻咧，咁嗰班門徒就翻嚟啦。哇！你耶穌即係耶穌，你做咩同一個
婦人喺埋一齊啊？咁即係呢個女人，嗰個女人仲咪同呢個婦人咁簡單嘅撒瑪利亞婦人係嘛？但係呢，冇人敢出聲啊！跟住喺度開始同佢傾偈啦。啊，你為什麼同佢説話啊？或即係唔敢講啲説話。嗰個婦人呢，就抌低個水罐。個罐啊，咁即係你話頭先佢喺度嘲笑耶穌啊嘛，記唔記得？你話你攞活水喎，打水喎，呢個水咁好咁正嘅，你都冇罐都冇啊！而家罐要唔要啊？佢知道嗰啲活水，我罐都唔需要啦。呢份係神嘅禮物，我已經見到彌賽亞啦。咁佢抌低個罐都唔要，咁你話佢信唔信你估係？佢信。點解？佢翻去班村民嗰度啊，去條村啊。就話翻去城咧，話個城市嚟嘅，城鎮先嚟。對同人講啊，同佢啲鄉里咯，所謂咁啊，同人講話，你睇有個將來發生過嚟關於敬拜先講得咁清楚，唔通佢就係基督，我哋嘅彌賽亞？所以佢個心已經得到改變，佢仲將佢嘅興奮嘅心，仲會跑翻去佢嗰陣時仲係日頭曬嘅時候，哇！你仲水都未打好，又即係半途翻去。你明明個目的去打水嘅喎，水都唔要啊！咁咪抌低個罐，會唔會俾咗耶穌攞咗咁點嘅？就俾人攞咗點搞呢？罐都唔要，興奮到一個地步，佢咩啊？翻去同人講話，唔通呢個就係基督？所以佢同尼哥底母嘅反應呢，好大嘅對比。尼哥底母呢，就收埋埋。冇人知，但係呢個嘅婦人呢，就走翻去條村，去個城市度，罐都唔要，水桶啊，即係以前紅 A 水桶，大家唔知制水嘅時候，個水桶都唔要啦。咁啊，佢話同啲村民講話，呢個係咪基督呢？呢段期間咁啊，佢翻走咗咯噃，咁佢就同啲門徒耶穌同啲門徒就講啦，話耶穌啊，拉比老師，你食啦，我哋買咗啲好嘢翻嚟啦，咁即係買啲嘢食啦，即係我唔知啲門徒食飽未啦，可能一路行一路食緊噶啦。嗱，而家即係老師啊，你食啦咁啊。耶穌咁講話，我有我嘅食物咯。哇！耶穌又嚟噶咯喎，點解耶穌會點樣話又嚟呢？即係從人嘅需要啊！哇，邊個唔想飲水㗎？唔使口渴㗎？邊個唔識肚餓㗎？個個都識口渴，個個都識肚餓。但係佢又扭一扭啦。點樣扭一扭呢？佢嘅個對話呢，就調教一調教。點樣啊？話我有嘢食啦！哇，你有咩食啊？咁有咩？你唔知？你唔通嗰個咩啊？唔通嗰個人有人俾咗嘢食？唔通佢？係咪個撒瑪利亞婦人喺屋企煮咗啲嘢食翻嚟呢？咁即係當咗係牧師咁，我好幸福㗎，知唔知啊？我禮拜一呢，咖啡茶聚嘅時候呢，哇！有啲人當然嗰度有得食啦，係咪？即係有啲弟兄姊妹就話：牧師啊，你嗰度呢，你留翻今晚食啦。唔通有啲秘密嘅祝福咁啊？神秘嘅祝福，啲天使帶咗啲嘢食俾耶穌食咗，所以而家唔話肚餓，係咪咁啊？唔係咁喎，佢話耶穌就轉一轉個話題啦。食物係點樣啊？因為佢嘅食物係乜嘢啊？遵行差我來者嘅意思，成就造成他的功。我哋睇翻頭先嘅經文嗰度嘛，我哋頭先讀到第4節嘛，話耶穌必須經過撒瑪利亞。邊個叫佢去撒瑪利亞？經過撒瑪利亞，你明明可以沿住約旦河去行比利亞，咁即係去約旦河嘅東邊嗰度，咁樣過去，咁啊過去再去加利利，最直接嘅方法。做乜又要上翻山，去翻基列心山，過翻條河，去翻另一邊，又跟住又要穿過嗰啲山頭，又之後再落去撒瑪利亞，去到拿撒勒咁樣去加利利湖，係差佢嚟嗰父神嘅意思。父神嘅意思啊，你去呢個嘅雅各井嗰條路，你去嗰度做我要你做嘅工。父神叫佢做咩工啊？同個撒瑪利亞婦人傾偈咯，叫個撒瑪利亞婦人知道明白個活水，你要活水攞永生嘅福音嘅個故事咯。
你要同佢講咯。同佢講完之後，嗰個婦人呢，神知道啊嘛。哇！嗰啲個婦人呢就會信，跟住就會同佢條村嗰啲人就分享呢個嘅信息噶喎。呢個就係父神差耶穌叫佢去撒瑪利亞呢度嘅，去到雅各井嘅命令嚟嘅。原來我做咗佢個工，哇！我好滿足，唔識我係咪好開心啊？開心！你知道明明知道神要我做乜嘢嘅時候，我就清楚明白，咁我就做得成呢份嘅工，開唔開心啊？開心！即係唔識我，唔係話做嘅神嘅工人唔使食飯，個個都要食飯。你話你牧師唔使食飯，妖你真係你話唉你得㗎啦，你喺度做得㗎啦，喺辦公室度做，或者去出去邊個同人探訪得㗎，都要食飯。但係個開心滿足嘅心情，就係清楚知道神俾我俾你哋每一個，你哋要做嘅事情。當你哋完成咗，清楚明白神俾你做嘅嘢嘅時候，嗰種嘅滿足嘅心情，真係暫時會忘記咗肚餓，係咪啊？會唔會啊？興奮到會個噃，會個噃。耶穌就咁答翻啲門徒，呢門徒本來唔明白，咁就藉咗呢個機會去答佢啦。你哋豈不知道收割嘅時候喺4月，而家點樣啦？你睇下，而家已經熟噶啦喎，咩熟咁？即係啲麥子，即係啲莊稼熟。咁收割嘅人得工價就得永生啦。但係叫撒種嗰啲呢，都一同快樂噶噃。你唔係淨係你收割噶嘛？就之前啲人做嗰啲鬆土咁，即係撒種嗰啲一同快樂。係點啊？將來會得到一個工價，係將來嘅獎賞。所以我勸弟兄姊妹係嘛，當我哋要睇屬靈嘅眼光，睇將來嘅事情，長遠啲嘅事情。咁啊睇到人撒種，咁啊見到這人收割，呢個係真嘅。咁你有人撒種，有人收割，有時撒種嗰個唔係收割嗰個，係咪啊？未必係咁嘅噃，係咪啊？我差你哋去收你哋冇勞苦過嘅事情。有人之前撒過種㗎啦，你哋就去收割啦。人哋嘅勞苦一從去第時享呢個嘅將來嗰個嘅榮耀啊！主耶穌基督會翻嚟嘅，佢哋未知道啊當時。但係再次主耶穌基督翻嚟嘅時候，我哋會得到獎賞。所以搞清楚喎，原來咁樣情況喎，當中個故事係咁樣鋪排咗，跟住之後又講翻晒嗰班村民，所以夾住嘅個婦人走去通知村民。耶穌同班門徒傾偈，跟住啲村民又翻嚟，明唔明白？中間嗰個就重點啦。咁啊啲村民就翻嚟啦，個城裏邊人知道有聽到個婦人分享嘅時候，呢個就係彌賽亞啦，基督啦，我哋要信啊！有啲信咗啦，但係有啲人呢就我想見下，即係有少少可能未完全明白，未完全相信啦。咁啊跟埋個婦人走去揾咩啊？揾耶穌。話你喺雅各井啊，佢哋耶穌喺度同啲門徒傾緊偈嗰陣時候。咁啊趁呢個時間呢，個婦人梗係開心到好可能係跑翻去啦，管都唔要啦，係咪？唔通仲攞住桶水翻去啦？冇啊！跑翻去嘅時候，跟住成身汗啦，正午嚟噶嘛，跟住又成身汗翻到去啦，即係趕完之後啦，嗰班村民啊，嗰班城裏邊嘅人，又好興奮喎，咁啊跑去又走去個雅各井度同見耶穌。於是撒瑪利亞人就來見耶穌，求耶穌住喺佢哋當中。咁耶穌有冇應邀呢？好，你咪過嚟，我咪過，咁即係好啊！我咪去你個翻去敘加個佢嘅城嗰度住咗2日。結果點啊？更多人信主，更多人信主。我相信呢啲門徒都跟埋佢去嘅，係咪？耶穌去，咁啲門徒話：你去啦，我唔去啊！我相信唔會嘅。咁啊，啲門徒跟埋佢去，咁啊學嘢啦，所謂係咪？學下原來耶穌咁樣去接觸。咁樣去改變，將呢個福音咁樣傳，用佢生活上去教佢哋點樣傳福音。真係，我相信當中嘅對話係好溫馨。我相信當中嘅對話係會帶到一個屬靈層面嘅信息喺當中。因為耶穌每次遇到一啲陌生人嘅時候，佢都將現實嘅生活嘅需要，同時會帶入屬靈上嘅佢哋嘅缺口。所以我就相信啲門徒都學緊嘢。好啦，咁啊去到就呢個知道係真係救世主。
原來成篇嘅經文當中提到，原來耶穌就係基督，就係救世主。所以我哋睇翻今日嘅信息嘅時候，我哋今日問話，哇！我哋見到啲 AI 嘅革命嘅時候，生命改變，生活嘅層面會扭轉，有個新嘅秩序嘅時候，咁我哋生命嘅新秩序係點樣嘅情況嘅呢？係咩回事呢？我哋喺20世紀啦，而家喺呢個階段，哇！我哋唔通我翻去好似搭 time machine 咁嘅時空穿梭機，或者個叮當就開道門啊，時空門咁啊走去揾耶穌傾偈咩？嚇，哆啦 A 夢係叫啊，咁啊開道門咁啊走去同耶穌傾偈咩？唔係咁喎，寫喺聖經度噶啦。我哋好幸福啊！點解呢？當時嘅門徒呢，仲烏 Sir Sir 所謂，點解烏 Sir Sir 呢？係啊，係啦。點解仲烏 Sir Sir 呢？因為佢仲未見到耶穌釘十字架嘅事情。明白嗎？但係呢，而家係咁樣。我哋現代嘅信徒，我哋呢個信徒，我哋生命得到新秩序，就係要紀念耶穌喺十字架上完成神嘅旨意。我哋就要把握呢個嘅階段去紀念耶穌喺十字架完成嘅旨意。因為話大家都好勤力啊，即刻嗱。神嘅話語係咁講啦，神嘅話語係咁話，耶穌即係我上個禮拜分享過啦，耶穌嘅禱告，佢嚟嘅目的係點啊？完成神嘅計劃，使到父神得到榮耀，藉着呢件事情，佢自己都得到榮耀，眾人得到明白佢接受佢嘅就永生，佢自己做嘅事情係完全咁成全了。所以耶穌嚟嘅目的就係成全神嘅旨意。我哋喺復活節而家仲有30日到迎接復活節嘅期間裏邊，我哋就要紀念主耶穌基督完成咗呢個旨意。咁我哋睇下今日嘅情況啦，個真理啦。我哋頭先提出咗3個嘅原則係嘛？耶穌使罪人得永生。咁我所以呢，就去到對話當中呢，無論佢同婦人嘅對話、同門徒嘅對話，或者之後佢住咗嗰2日嘅對話，都係從環繞住一啲有永恆價值嘅事情。既然活水係一份禮物，係一個好嘅消息嘅時候，罪嘅緣故使我哋同神嘅關係疏遠，罪就只有帶去死亡。如果我哋有永生，就要解決我哋嘅過犯，就只有藉着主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嘅寶血洗淨咗我哋嘅罪。當我哋願意接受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嘅救主嘅，為我哋主人嘅時候，相信佢之後埋葬3天之後復活嘅事情，我哋就憑着呢個信求告主名嘅，就必得救。佢提醒我哋，佢話俾我哋聽，我哋嘅價值理想唔好停留喺而家嘅需要，唔好停留喺我哋個人嘅夢想。即係好多人，每個人都有夢想㗎嘛。我想做律師，想做醫生，我想做生意，又點樣都好。每個人都有夢想，但係耶穌話：我哋唔好停留喺呢啲物質嘅事情上邊，要將個眼光係放喺啲有永恆價值嘅事情上邊。所以我哋要扭轉呢個嘅關係，我哋從呢個同神隔絕嘅關係。但係神佢係有個聖潔嘅標準，佢嘅聖潔嘅標準就係藉着主耶穌基督佢嘅寶血，佢嘅愛。我哋唔會再被以前嘅過犯嘅罪所捆綁，我哋嘅生命就會扭轉。我哋扭轉嘅時候，我哋就會有唔同嘅眼光。我哋要做而家嘅事情，但係有一個屬靈嘅意義喺當中。求神去幫助我哋，我哋睇到原來我哋喺滿足我哋地上肉體上需要嘅時候，我哋都有另一個嘅層面睇到，原來呢啲物質上嘅事情嘅價值係有屬靈嘅層面。從呢個屬靈嘅層面當中，我哋會帶俾眾人有一個新嘅希望。
我哋自己改變，對方都會得到改變。所以呢個係第一點，我求神去幫助我哋去明白呢個嘅事情。第二嘅事情就係話我哋睇到頭先睇到嘛，嗰個提出就話我唔知點樣去喎。多馬嗰度問耶穌14章嗰度，我唔知耶穌你去邊度，但係耶穌佢話佢係道路真理生命，只有藉着佢，只可以去到父那裏。所以我哋嘅生命，我哋個眼睛，我哋嘅永生，個心靈誠實去敬拜神嘅，只有藉着耶穌。我哋睇到第二點嘅時候就話，既然神耶穌係能夠顛覆我哋敬拜嘅心態，我哋而家係用心靈誠實去敬拜嘅時候，我哋就將生命去奉獻，去榮耀神。其實我哋每個人，當我哋有呢個生命聖靈住在我哋當中嘅時候，我哋生命會改變嘅時候，我哋嘅當中，我哋嘅行為表現會表現出有個每個人有個生命嘅信息。邊樣嘢係值得你去擺你嘅時間，擺你嘅心情？你做嘅每一樣事情都係一個信息，係見證咗神嗰種嘅愛，見證咗神聖靈喺我哋當中嘅運行，喺我哋當中生命上邊。所以我哋睇到我哋嘅生命呢，有個唔同嘅脈搏。唔同嘅脈搏，以前係咁跳嘅，可能好緊張，好為咗啲事情啊，呢跳到唔識休息。但係呢，而家呢個脈搏呢就唔同咗，會倒轉咗。求神去幫助我哋啦，因為我自己呢都有個經歷嘅，即係脈搏嘅 upside down，即係扭曲晒。近排呢，你知我搬咗嚟日落區2個月啦。跟住啱又要即係開始幫手係英文部嘅禮拜5查經班啊，各樣嘅事情就會我嘅規律呢扭曲晒。多咗時間呢，就上網睇埋啲，即係有時會睇啲短片係嘛，又成多咗時間睇短片，跟住呢交論文又交唔切喎，真係我而家我讀緊個學位啊嘛。Doctor of Ministry 啊嘛，我要寫4個 chapters， 四章啊，咁咪做個 proposal 啊，個計劃書。咁我明明11月尾就寫完第一集噶啦，跟住12月咁啊完成而家11月寫完，而家係幾月啦？2月啦。我感謝主，我2月禮拜5交咗第2集啦。寫咗3個月喎。我嗰度寫咩呢？係寫呢個 biblical rationale， 即係聖經嘅原則。我就寫約翰福音、約翰1書、2書、3書，究竟係點樣係當中學習聖經上嘅朋友，合乎聖經嘅朋友喺約翰福音、約翰1書、2書、3書當中嘅教導。咁啊所謂嘅 biblical rationale。咁啊點解寫3個月啊？真係感謝主啊！原來呢個脈搏呢，神有計劃嘅。我哋每年都慶祝，即係預備我哋心去復活節，係嘛？基督教嘅信仰當中，我哋有節期，每個嘅節期係提醒我哋嘅規律。我哋喺復活節 Good Friday 復活節呢個受難節之前嘅預備嘅心情嘅時候，呢個預備呢個日期嘅時候，我哋會提醒我哋要預備我哋心。預備我哋做靈修嘅工作，係咪啊？我哋調教我哋以前所犯嘅過犯，我哋點樣同神嘅關係繼續調整？感謝主啦！神就用咗復活節呢件嘅事情，將我呢個嘅混亂嘅生活嘅節奏啊，去再次調整起嚟。我後邊又有啲靈明日糧嗰啲嘅靈修書籍啦。其實我期望大家一係上網讀。好嘛？一係就攞一本翻去讀，咁意思係俾我哋個生命嘅節奏。當我哋生命節奏調教翻起嘅時候，我哋只可以將生命獻俾神，唔係亂七八糟嗰陣時候，瞓覺就唔知幾時起身，跟住呢又起咗身之後又唔知做啲乜，跟住係啦好忙啊，教會侍奉啦，但係呢又都唔知為乜而做嘅時候，一個忙字嘅時候，係咪神嘅意思呢？
所以我哋喺藉着呢啲嘅節期，再次調整我哋嘅生命嘅節奏，我哋嘅脈搏要調整過嚟。求神去幫助我哋，我哋真係只有藉着主耶穌基督，只係去返到神嘅當中，藉着同主耶穌基督嘅關係，將呢個脈搏節奏調校好，我哋同神嘅脈搏配合個心跳一樣嘅節奏嘅時候，我哋就可以把生命去榮耀神。最後一點，打返2分鐘，1分鐘。我哋提到呢，哇！呢個耶穌喺第3嗰度啦，最尾個個都認佢救世主啦，係咪啊？認落嗰班村民又認耶穌，啲門徒又話你哋收割啦咁樣。有段經文呢提醒我哋啊，羅馬書啊。既然聽到福音嘅時候，我哋當中在座呢班係嘛？我哋有啲未信耶穌嘅係嘛？未認識神嘅。當你聽到呢個信息嘅時候，凡求告主名嘅，我話我需要耶穌。我以前鬧教所犯嘅事情，我唔想再犯。我需要耶穌。耶穌嘅寶血洗淨咗我哋以前所犯過犯。耶穌嘅寶血，佢就洗淨晒一切。佢已經呢個父神，我哋巴父已經將佢從死裏復活過嚟嘅時候，帶俾我哋盼望。佢係無所不能。我哋父神係會第時我哋自己都會有新嘅生命。我哋凡求告主名嘅就必得救，但係咁未曾信嘅，你咁點樣求呢？咁你未聽過，佢又點信呢？冇人去傳道，佢邊度我哋聽到呢？係咪啊？所以原來當中有好多環節，好多個人嘅工作，即係睇到神嘅傳福音嘅事情，好多嘅配合。但係我哋每個人願意喺個過程當中去為福音努力嘅，都係有福。睇到嗎？所以耶穌呢，其實就藉着今日嘅第3段嘅經文當中，既然耶穌係救世主，凡求告佢主名嘅就必得救。我哋就喺呢個傳揚嘅過程當中，每個人都盡佢一分力。我哋睇到將來，我哋一定會同得榮耀。呢個係聖經應許俾我哋聽，係今日經文提醒我哋。所以做個結論呢，其實喺我哋耶穌就帶俾我哋生活上嘅一個嘅扭轉生活嘅生活秩序嘅關鍵人物。呢耶穌喺十字架上成全嘅就係呢個關鍵時刻。既然我哋喺現代裏邊，我哋藉着復活節嘅期間，俾一個機會俾大家去傳揚福音，將福音分享俾人聽，藉着浸禮嘅見證，成為別人嘅鼓勵，藉着我哋嘅靈修，可以調整我哋顛倒嘅生活節奏，同神嘅旨意係配合，完成神俾我哋每個人所要做嘅工。好，我哋低頭禱告，求神去幫助我哋，願聖靈去幫助我哋每一位，藉着你嘅經文，我哋生命得到調整。願神祝福聽他話語嘅人。禱告奉主名求，阿門。